超級安全。哦，好痛啊！阿軒喺邊啊？你覺得可以去邊？啱啱前面打緊交，唔係呢度俾人夾，呢度我標嗰度俾人夾，肯定唔得，所以我哋呢個防區都有啲殘殘地。我覺得呢度可以咯，呢度可以。哦，我覺得我標嗰度可以得唔得？我標嗰度可唔可以行啊？嗰度有個斜坡，跟住右面打唔到，先睇下下圈，先救下先救下。你痛，你乜俾兩個急救包啊？兩個就兩個，就兩個，一個，哦佢兩個。最後10秒走，最後10秒走。因為要跳秒啊，好痛嗰度係超痛。冇啊，走咗。呢度可以，呢度可以，呢度9分。上面冇人就我哋就可以抽人啦，知唔知啊？冇人，好似冇人。我可以睇下抽。仲有夾喺度，我哋夾喺度，呢度安全啲。我哋而家知道後面冇人啦，已經。我哋可以安全啲9分。Watch out! What the fuck？ What the fuck？腳步都唔係我食冇事23分，冇事。23分可以，23分可以，你幾多分啊？23 OK 啊？